係啦，大家好啦，今日就係介紹一個叫 Scooch 啦，超慢回彈嘅嚇，因為我擺咗佢落雪櫃冰咗大概2分鐘，2小時，超慢回彈啊！超慢回彈啦，本身唔係太慢，唔知點解後面有啲 crack 㗎啦。超慢回彈，好硬啊！係啦，係啦，今日嘅事到呢度，拜拜。